好，大家好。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先，我係林寶峰。咁咧就今日同大家分享下我嘅人生吓，我嘅召命嘅人生。咁咧我都係咧一個即係生物科嘅老師嚟噶。咁好似阿 Evan 咧一樣吓。咁咧就咁所以你見到我都係用咗啲圖畫啦，係咪？啲相片咧係想形容下我自己吓。咁而家個狀態好似有一隻嘅蝴蝶咧喺度變緊樣啊。咁一路好似一個完全變態嘅過程。咁一陣一路分享嘅過程當中，就一路都揭露緊我嗰個轉變嘅情況俾大家聽一聽啊。咁所以可能又有蟲蛹，跟住到成蟲有唔同嘅階段。咁先講下我個人背景俾大家知一知先啦。咁我爸爸咧就係一間教會裏面咧係做文職幹事噶。咁所以咧相對嚟講咧，我就未出世以先咧，其實我就已經係喺教會裏面噶啦。咁好似上帝咧喺我未成形體之前咧，就即係已經係喺生命冊上面寫咗個名咁樣吓。咁所以咧我就一路都有翻教會嘅。咁我係第三代嘅信徒添。咁教會好似我另外一個屋企咁樣樣啊。咁除咗自己翻屋企之外咧，咁好多時即係假期玩啊，或者係考試溫習啊。識嘅朋友啊，以至係有陣時大時大節咧，咁就要翻去教會幫下手啊，譬如有啲聚餐啊咁樣，咁所以好似成個教會咧都係我嘅另一個屋企一樣，咁所以一路成長裏面咧都係其實就一路都係喺教會裏面咧接受栽培啦，俾機會我有唔同嘅侍奉去學習啦，咁其實亦都喺度即係茁壯咁樣成長啊，一路餵養咁樣吓，咁所以喺發業上邊咧一路都係又食又長大，又有發揮自己嗰個嘅角色咁樣樣啦。咁初嘅即係回顧翻即係我嘅人生咧。咁其實我第一個嘅召命，我好細個我都係真係會咁樣認同嘅，就係喺我選科啊，中四選科嗰陣時咧，我開始我即係去諗我究竟想走咩科啦，同埋想做啲咩工作啦咁樣。咁我就喺聖經裏面咧，我就睇到有兩段咧都好有心啊，即係對於我嚟講好有impact 啦，即係好有好入心入肺。咁第一段咧就係即係喺創世記嘅。咁就係話上帝做完人之後咧，就安排咗人咧，係有一個工作就係治理呢個地方。咁所以咧，就我對於即係環保嘅工作啦，咁亦都係好想咧喺呢一度咧幫手助分力，咁讓到啲人咧可以喺呢個地球上面咧生存得即係更加舒適啦吓，唔好破壞呢個地球咁樣啦。咁第二個嘅召命，對於我係另一段嘅經文就係大使命，就係後段嘅吓，不過係。咁咧就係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咁所以咧，好想去做一啲即係培育啊、教育嘅工作咁樣啦。咁正正咧呢一個喺即係今次嘅課堂嘅裏面咧，其實正正都好似又係聯繫住原來喺召命裏面咧都係有兩份嘅心意，一個就係創造嗰陣時嘅召命，一個咧就係即係講緊救贖。咁治理全地好似同創造有關係，救贖咧就係將上帝嘅心意咧去帶到俾人一樣啦，係啦吓。咁所以就即係中四嗰陣時，咁所以嗰陣時揀科咧。咁就係揀理科啦，咁揀咗啲Bio啦，咁一路讀上去都係去到A level 咁都係即係揀到Bio啦咁樣。咁但係咧就一去到即係中間有好多轉折啦，唔講啦，咁跳一跳。咁我哋去到即係去到我講到去即係大學讀完啦。咁有兩個嘅方向開始都要分啦，一個咧就係做環保工作，一個咧就係做一個即係教師嘅工作咁樣。咁喺填表嗰陣時咧，可以填繼續讀碩士啦，就讀上去做環保啦。咁又或者係讀教學院。咁其實咧講翻我中五嗰陣時咧，即係我都報過教學院嘅。咁但係咧佢就唔收我。咁我嗰陣時都以為係會唔會就係即係上帝封路，就係叫我唔好走上教書嘅路途咧咁樣。咁點知原來去到大學嗰陣時，我再填呢個表嗰陣時咧，我發覺咧一路填嗰份嘅教學院，即係大學，即係DBA 嗰邊咧，我越填越開心，係有一種喜悅嘅喺裏面。咁最後咧都係我走咗去就讀 DBA，咁跟住咧就開始就踏上即係教學嘅路途啦。咁我開始我回想翻就係上帝咧，其實係覺得可能喺我嘅計劃嘅當中咧，其實係佢覺得如果我嗰陣時讀咗中五嘅教學院咧，我可能最多都係教小學同埋中學、初中。但係如果我係喺大學裏面去中大裏面去讀呢個教學院，我可以去到教到中七，咁可能影響嘅對象係會唔同咯。咁所以呢個都係我相信係上帝一路咁樣鋪排住我去行嗰條路嘅。咁喺教學裏面咧，咁一路嘅成長咧，咁一路做啦，咁都係有唔同嘅學習，係啦，係有唔同嘅裝備繼續吓，咁包括有一啲即係輔導嘅工作啦，一啲對 SEN 嘅工作啦，對於一啲家長教育嘅工作啦。咁其實呢幾方面咧，一路進心，一路都係幫緊一啲我所接觸到嘅人吓，咁都睇到嗰個意義啦吓，咁同埋睇到好多成效啦，好多成果係啦。咁呢個係即係當時我覺得上帝俾我嘅角色同埋召命。咁其實我就好似一架火車咁樣啦，咁其實咧都係即係一個火車咁都有兩條軌啦，咁所以一邊咧就係行緊即係教學嘅路途啦，咁一邊咧就係喺星期六日咧，我就喺教會裏面咧就同時同步都係即係去侍奉啦。咁嗰陣時嘅工作咧都係做一啲青年人嘅工作為主，咁所以揀咗即係都侍奉嘅崗位都係做一啲導師啦嚇。咁同埋嗰陣時因為上帝又俾一啲恩賜係帶遊戲啦。
有啲新嘅遊戲啊咁樣嚇，咁同埋一啲茶經嘅一啲趣味性少少嘅茶經啦，咁都即係讓到啲青年人都係中意去即係睇聖經咁樣。咁啊，跟住就中意唱歌啦嚇，咁就即係有啲即係喺敬拜隊裏面去幫手啊。咁喺個生命當中咧，其實即係喺嗰段嘅時間嘅生活咧，就好似雙軌咁樣樣嚇，就唔係教書就係返教會去侍奉啦嚇。咁所以喺嗰個回歸翻，我再諗翻，其實召命唔係單單係即係上帝俾嘅任務咁簡單，而係一種生活嘅方式同埋一種唔同嘅身份咯，係啦嚇。咁嗰陣時真係好全程咁樣去投入喺呢兩方面嚇。咁好似以立着咁所講啦，其實嗰段嘅時間係我覺得係最同神嘅關係係最好嘅，其實嚇，無論係大敬拜嗰陣時嘅感動啊，或者所做嘅每一樣嘢，其實每一日都係祈住禱咁樣去做。咁因為我學校其實都係好好，係全部都係基督徒嘅老師，咁甚至乎喺學校嗰個嘅情況咧，啲弟兄姊妹咧有陣時仲比喺教會裏面嗰班嘅弟兄姊妹咧更加緊密嚇。咁所以其實好似去到每一個地方都係接觸緊啦，一班基督徒嚇一齊弟兄姊妹一齊去生活咁樣樣。咁喺個過程當中就係願意俾上帝去帶領啦，然後接受佢嗰個嘅影響，係啦。咁去到近來啦，咁樣嚇，咁因為社會有啲唔同嘅事件發生咗啦，咁所以咧就又為到小朋友嘅即係學習啦，咁所以咧就開始就連根拔起嗱，一個好大嘅轉移，咁就由香港咧就搬咗嚟去英國啦，咁真係好大嘅變化嚇，咁就好似即係一條幼蟲咧。係啦，突然之間轉變成為一個蛹咧，咁樣就好似完全唔喐咁樣。但係其實嗰個唔喐咧，其實正正咧就係即係好似冇嘢發生，但係咧就其實佢內部咧嗰個嘅組織啦、結構啦係會即係重新再重組過，就以致成為一個新嘅唔同嘅一啲唔同嘅部分咯，係啦。咁嗰陣時其實都係即係啱嚟到，其實都係有好多需要適應嘅地方，係啦。咁就感恩啦，咁即係主咁又俾到我有一個即係喺呢一度嘅華人嘅港人教會啦，啱啱成立。咁啊可以去參加啦，係啦，咁你當中都去祈禱啦，希望上帝繼續用使用啦，咁樣咁就喺微小嘅侍奉嘅崗位嘅裏面咧，就有個目標就係去侍奉下、服侍下或者係分享下即係大家一班即係離散咗嘅教會嘅弟兄姊妹咁樣啊，咁個工作都係侍奉都係做下主席啦，做下音響啊咁樣啦，係啦。咁喺生活當中其實都係一路揀緊選擇緊即係上帝嘅即係嘅聲音啦，係啦嚇。咁揾一啲簡單嘅生活，同埋揾一啲簡單嘅照明。咁舉幾個例子啊，咁初初嚟到咧，咁就係即係都係送貨啊，即係做下送貨。咁就送貨嗰陣時，其實真係每一日咧揸住架車嗰陣時，真係祈禱，希望每送一個貨咧都係能夠準時到達啦，同埋好好咁樣去即係處理嗰啲嘅包裹啦，係啦嚇，即係好善待佢啦。咁有笑容啦嚇，咁我諗佢見到一個有笑容啊，好有活力嘅一個送貨員，咁佢哋都覺得係好特別嘅。咁所以有陣時有啲即係有啲即係接貨嗰啲人咧，其實佢哋都會覺得好開心，係啦，因為嗰陣時有 Covid 係啦嚇，咁所以咧即係都係一個即係好似有啲陽光感嘅感覺啦，係啦嚇。咁即係都係好似每一件小嘅送貨咧，其實都係即係好似有個即係為上帝而作咁樣啊。咁對於家庭嘅照明，其實都係多嘅時間嚇，尤其是係放咗喺細路仔嘅裏面啦，係啦嚇。咁呢個都係一個簡單而又好重要嘅一個照明啦嚇。咁以前香港好忙啦嚇，咁但係而家就開始就收集翻係啦嚇。咁其實每一日到而家啦，咁我轉咗工啦，而家就做喺間中學裏面咧，做一個即係lab technician 係啦嚇，咁就每一日都係好微小嘅工作嚇，咁無論係洗嘢啦，洗到最乾淨啦，維修到最好啦，啲嘢係啦嚇，咁先生有啲咩特殊有需要咁樣，盡量去幫到佢哋啦咁樣，咁其實都係每一日都好微細，咁都係好想咧係做到一個好嘅基督徒嘅表現咯，係啦嚇，即係做翻一個好嘅基督徒盡忠嘅一個情況啦，有少少似約瑟咁樣樣嚇，小事上面都做好啲，咁係啦吓，咁就好似路德咁所講啦吓，其實好似每一日咧都係過住一個即係洗禮從死又復活嘅一個人生吓，每一日都祈求上帝俾一個新嘅更新。咁最後咧尾聲咧就講下一啲即係課堂同埋閱讀嘅反思對於我嘅人生啊。咁其實我都會睇到好似照明人生都好似有個砌圖咁樣樣。有陣時我哋好似係越砌就會越知道成幅圖係點樣樣。但係我而家呢一刻鐘咧，我感覺就好似我係有一個中間嘅主角咧，可能或者轉移去到另一個角落頭入邊有一個新嘅風景係啦吓，咁都係好細心咁樣慢慢去砌咯，係啦吓，咁轉去另一個角落。咁又回想翻其實如果去到安息主懷嘅過程裏面，嗰個4個字究竟係安息主懷好啊，定係真係可以即係心裏面知道能夠有嗰4隻字就係叫做完成召命係好咧咁樣吓。咁希望就係人生當中能夠完成召命係即係更加理想係啦。咁喺生活當中好多時我都發覺有好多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批評啦，尤其是我哋去到第二個地方，咁批評係別人嘅事嚟嘅，但係做好咧係自己嘅事。
咁更加緊要嘅就係做好自己嘅本相咧，呢個係神想我哋做嘅事，係啦。咁呢啲都係即係反思嘅當中嘅學習。咁啊，又睇翻下啲書啦，係咪嚇？即係咁，即係講到耶穌對於呢個善財主開咗呢個條件，點樣先可以得永生？咁其實就係放下自己本身嘅本錢，就唔依賴自己而去攞到啲乜嘢就可以啦。咁所以都係放低以前可能有嘅嘢啦，覺得嚇咁而家就即係謙卑落嚟，可以又再慢慢從少咁做。咁好多時都好似浪子比喻咁樣，即係努力同埋報酬咧，好多時都係即係成日我哋都混淆晒。咁呢個課程嘅裏面，讓我哋又再睇得到，即係其實我哋唔係再即係我唔係再係一個僱工啦，要賺到啲乜嘢，唔係要討上帝喜悅，而係我本身就係即係天國嘅少爺，係啦嚇。咁所以咧，天國嘅嘢係我有份啊，咁所以我做好係好正常，因為嗰啲係我噶嘛，係咪？咁所以做好係好緊要嚇。咁希望繼續咧可以嘗試到做到最好係啦嚇，即係做好自己嘅本分，唔係追求人哋嘅讚賞嚇，忠心咁樣去做上帝嘅僕人係啦，咁好好咁樣用。讓到咧即係別人咧可以因為我嘅信上帝咧，或者因我信嘅神地咧，讓人能夠因我信嘅神咧而係得到幫助、得到祝福同埋得到安慰。咁最後結語咧就係我嘅未來係點樣樣我都唔知，我嘅召命將會係點樣樣都唔知道。但係咧好似呢一隻嘅即係透明嘅透翅翼嘅蝶一樣咧，佢到最後可能係好冇唔覺，但係好細心睇又發覺非常之美麗嚇。咁上帝有佢嘅心意嘅，同埋計劃嚇，一切都充滿可能係啦。可能我嘅召命去到尾，可能係甚至係好似以利亞咁樣，就最後咧唔係自己做咗啲乜嘢嘢，而係成就嗰個後人，而後人幫佢能夠繼續去完成上帝嘅心意。咁分享去到呢度，多謝大家。